個 show 啊！哇，佢呢招好絕喎！係啊，聽講依家好似攞命換緊衫，俾多少少時間佢，俾多少少時間，同埋俾多少少時間佢休息下咯。係啊，嗱飲多啖水先。咁我覺得啜多兩啖，慢慢啜。講多一陣咧，因為攞命換衫啊，好似而家。新一年有咩願望？有咩願望？希望阿張唔好再咁傻，咁爛啊！新嘅一年，我希望大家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啦。新嘅一年就大家身體健康啦，事事順利啦。我仍然係希望學校可以放暑假放到去年28，多謝。希望大家身體健康，希望大家萬事如意。希望大家步步高升啊！拜年嘅。係啊，我哋但都要拜年嘅係嘛？咁但係我哋依家係拖時間嘅環節啦。係啊，阿隊長已經係好講出咁嘅人生。2026嘅咩目標就係希望一陣間 Longman 可以出 show 嘅時候係順利。2026我希望繼續可以做好自己啦。喺我嘅工作嗰個崗位嗰度就盡我嘅本分，就繼續貢獻呢一間公司啦。係，即係都好開心，今年可以喺澳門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好多謝公司俾咗呢個機會，我覺得而家呢一番新嘅景象，其實我都真係好開心，好滿足。咁我希望可以繼續努力。我覺得講得好好啊！你可唔可以有想做好再講多一次？新一年你希望嚟緊唔會發生啲咩事啊？講下。你唔會再打錯字咯。你唔會上 TV 咯，因為有啲核突咯。阿張唔會上跌咪啦。咁其實我 Elton 咧就對於呢間公司咧，其實都好滿意嘅。咁樣咁嚟緊咧，我就會希望可以有多啲嘅拍啦，希望公司可以開古裝啦。有咩目標啊？希望大家都進步啦，咁希望 AK 可以克服到個飛索同埋畏高呢樣嘢啦。唔使，真係唔使。咁可以大個爽啦，咁我就希望可以拍到呢個尋尋記嘅第2日啦。跟住然後就差唔多啦，其實都繼續跳舞啦。不如我哋講下隊長之後嘅表演有啲咩期望？希望佢除衫，你咧？叫聲，唔着衫。哇！我呢個真係而家呢個頭再鏟青啲，已經好青㗎咯喎！再由頭嚟過。咁我哋睇下佢換衫嘅時候會唔會鏟青個頭啦？陣間見。鏟青，新年快樂！我哋要怕理想就係當下，假設改性上成不敗，
體，從來發生亂世變小變個有得睇，當以為成權在握，原來要重新執位，精密科學社會實驗邊個留得低？轉啊轉，世界扭作一條萬里路，行出嘅係一個圓滿記，將20年走過快，保持距離，各位我是會向北。真情真的，現在即是我本領完全冷靜，有情意大江有彈性，騰雲暢泳，越眼痛越冇反應，尋回我路徑搖擺裏這對應，身體放鬆我表應，看問有我覺得足夠有力，瀟灑不係錯認，自我現實更加有可塑性，聲音放鬆我表應，還沒熱變風浪喺際地，身邊有各種事情，全笑句再不要說出個聲。Break it down now, you're moving down now, moving down now. Move to left side, move to your right side. I won't tell you why, but always by your side. 要揀你可以揀，慢飛。拋出一個勾，一番起勢地。每個向着也好，面容帶笑淡淡定。身體放鬆個變形，慢慢有好感覺觸及有味，成功嘅關係類型，前去與身更加要有可塑性，聲音放鬆個變形，受環境中快樂改變際地，身邊有古怪事情，全是玩具，你不要太真係識。我純粹一個問題嚟嘅啫，係咪唔俾佢起身㗎？俾㗎，俾㗎，俾㗎喎！唔緊要啦，啱啱你哋上一 part 最精彩嘅可以企起身，但係唔緊要，留住呢個 energy，一陣間都有用，知唔知道？係啊。好唔緊要，坐翻低先，可以坐翻低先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冇音樂啊。係啊。哎呦，錯過咗咯喲！好，新年1月1號嚟睇 show， 開唔開心？開心。OK。我哋琴日嘅 countdown 同埋今日嘅新年項目咧，都講咗好多我哋自己嘅新年願望，係咪？但我都覺得咧，佢哋都應該要講翻少少嘅。好啊，不如你哋隨機亂咁掉晒你哋心目中可以同我哋講嘅新年願望出嚟啊，好唔好啊？規定4個字咁咯，好唔好啊？4個字，好啊！有冇嗌出嚟？亂中有序，係啊，亂中有序，放心啦，我會收到㗎啦。準備好未啊？AK 準備好未啊？準備緊㗎啦！嚟啦喎，嚟㗎啦！咁啊，唞完，睇緊唞完，嗌你都得㗎，4個字嘅 ，OK。3、2、
收到晒，收到晒，好，thank you，多謝，我哋會翻去跟進一下㗎。好，會教緊好冇聽啊！大家都係講話希望我哋評小組係可以26年係有多啲新嘅作品啦，跟住然之後又多啲可以希望我哋可以開多啲 show 啦，有多啲綜藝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大家啦。我相信啱啱聽到嘅願望係咁上下嘅。係嗱，我哋今日自私啲，你哋啱啱講嗰啲，我哋盡做。好，咁啊，下次講啦喎，下次講啦。咁啊，以下落嚟咧就交俾下一個單位啦。咁希望你哋用最熱烈嘅掌聲同歡呼聲邀請佢出嚟，下次唔一陣見。